其實西方幾個地緣政治嘅大師咧，曾經告誡過，譬如亨廷頓非常要留意中華文明同伊斯蘭文明合作對付西方文明。咁其實呢個 obvious 噶啦，三大文明兩個合埋一齊對付另一個另一個國師咧，普列津斯基咧，佢又提出千祈唔好俾中國、俄羅斯同伊朗成為一個同盟。但係俄烏戰爭同埋以巴衝突就將呢兩個告誡抌咗垃圾桶等於佢哋自毀長城。我哋中國人想唔到佢哋滑落得咁快嘅。根據呢個文明衝突與融合嘅歷史哲學，當中華文明急速崛起，而呢個伊斯蘭文明又跟住逐步復甦嘅時候，美國呢個全球霸權自然就要終結啦。俄羅斯呢，就係西方文明入邊最早放棄爭奪全球霸權，佢哋走文明融合嘅道路，向中華文明同伊斯蘭文明靠近。咁馬斯克同埋特朗普以及佢背後嘅資本，其實對呢個問題係有察覺嘅，所以佢哋發展咗另一套美國嘅主義，用一個大美國嚟對沖全球霸權終結嘅損失。